10年前搞咩喺紐西蘭？去紐西蘭讀書，我去到讀之後咧，入到去咧，發覺原來啲即係原來低處未算低嘅。即係我嗰陣時一條友去嘅，跟住我落到機全部都中文嚟嘅，就跟住住 homestay 嘅。之後係去到嗰家人之後就真係全部都綠色嘅，養咗兩隻牛咁樣，養咗兩隻羊啊雞咁樣。我覺得第一次見到鬼仔之後咧，佢真係走去問。短都會清倉咁樣，有次佢哋喺度咁樣啊，跟住我即刻嚟啊，係咪嚟啊？跟住佢嚇到走咗去，我都開心嘅，開心，但係真係有陣牛屎味嘅長期都。咁但係紐西蘭，你一去到你覺得最難頂嘅，即係因為你香港過嚟外國啦，生活就第一個地方就紐西蘭啦，長時間最難頂係咩㗎？最難頂。我唔係嗰陣時，因為第一個體驗咧就已經去咗個鄉郊咧，跟住我第一印象就以為紐西蘭成個紐西蘭係咁樣嘅，跟住佢哋嘅 WiFi 係極慢咧，慢到10 Mbps 咁可能，即係超慢。但係最好就係嗰陣時我仲攞嚟打 LL 咯，仲打到，係啊，仲打到，即係好似我唔知點解打到70-80 ping 咯嗰陣時係，即係我仲玩緊奧服㗎啦已經係，即係正常應該係要難搞，係正常要30咁樣嘛，都係蝕張嘅，都係蝕張，都蝕蝕地嘅，起碼得玩啦，但係你住嗰啲地方，跟住嗰陣時又玩下，其實本身戒咗好耐啊，跟住翻學跟住又識到啲香港人咧話佢哋玩 LL， 都有香港人。有香港人有幾個唔多。係咪喺嗰個升學展有冇見過未啊？冇，佢哋係讀過高少少嘅。有個直頭係佢本身讀得書嘅。咁跟住佢已經係跳級咁讀啦。佢同我同年，但係佢已經係讀緊，即係我讀緊中四，佢讀緊中五咯。因為佢太叻。有嗰啲學能測試嗰啲㗎係嘛？唔係，因為佢讀咗中四嘅數學。跟住次次考試100分。跟住就即係滿分啊！係冇一題錯啊！跟住直頭。但掉咗上去讀中五嘅數學都滿分，咁但係話冇得再跳啦嘛！你再跳就唔啱規矩咁樣就係啦，所以佢就繼續 keep 住做讀嘅。因為乜香港人真係叻嘅，真係好叻㗎嘛！咁係，真係好叻㗎。但係我啲蠢嘅，咁唔係，未努力啫，未努力啫，努力咗都係爭好多，未努力爭好多。未開始，你好大都紅黑帶啊嘛，大佬。紅黑帶球血都係努力嘅一部分嚟。阿嬸，我妹去都得應該。係人去都得應該。shout out to 阿妹啦，希妹。唔係我妹有學㗎嗰陣時。有學嘅。去到唔知學到藍帶冇學。就冇啦。係啊，好似係啊。藍帶係廚師嚟㗎，藍帶。煮嘢食啊！鬼轉一波。係。難搞難。咁仲有冇聯絡同紐西蘭嗰啲朋友？我有，都有。佢有啲仲留咗喺紐西蘭。使唔使打長途電話同紐西蘭？哦，唔係嗰陣時，其實 LL 真係好聯繫啊！好聯繫。嗰陣時係靠 LL 識到啲鬼仔朋友添啊！真係嚇！係有啲鬼仔好多鬼仔玩 LL 咧，叫我一齊玩咁樣。即係同校。同校。都叫我一齊玩咁樣。有冇 show 啲 call 你睇下？都有，因為佢偏廢嗰個。即係同五嗰啲嚟㗎。佢打真交嘅，因為。唔係，真係偏廢，真係偏廢。咪可能 WiFi 廢。WiFi 廢。硬件同。硬件係啊，嗰邊比較即係簡陋啲嘅，樸素啲啦。係啊，樸素。電腦你唔會砌到金魚光出嚟㗎。砌唔到啊！即係仲係嗰啲米色嗰啲。係啊，真係會㗎。仲可以開個。黑色嗰啲咧，即係嗰啲嚟㗎。冇辦法啦。係啊，澳洲都偏落後㗎啦，呢方面。但係我英文就嗰陣時進步神速咯。所以打機學到英文嘅。有嘅。打機學到英文。即係互鬧。唔係嗰陣時聽佢哋噏嘢，跟住我有啲聽唔明咧，真係問佢咩意思嘅。即係佢都好好人答翻我，即係咁有時係咁不斷教我英文咁樣嗰陣時，學咗好多嘢。你算好學咧。好學嘅。你算好學，你打機都不忘要。係不忘要溝通，打機最緊要溝通啊！要有。係溝通好緊要啊！你溝通唔到死硬㗎嘛。要有，真係。係啊。有冇識到啲local 嘅女朋友啊嘛？呢個又搞笑啦！又唔係搞，真係唔係搞笑。有個人問你咩身份？嗰陣時個個知我去外國讀書，或者啦溝鬼妹咁樣。要有啦。照有啦，係咪先？要正常都要咁樣好多遐想啦。大家讀男校。難搞。蝕張。讀男校。蝕張。唔係嗰邊好興分男女校嘅都。即係紐西蘭。係。Sydney 啊，係咪咧？呢度都有啲嘅，但係嗰邊再多啲，因為如果係類似係即係 Catholic school 嗰啲咧，好多時都分男女嘅。即係有宗教背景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我間學校同某一間女校咧係比較大嘅 connection， 即係連校巴都一齊同一架嘅。即係放學係會見到佢哋咁樣嘅。即係同一架校巴。係啊。唔同學校。係啊，唔同學校，佢作咗啲低先，跟住再作另一批咁樣。係啊。跟住嗰陣時佢哋係
即係啲鬼仔好外向啊。咁係。係啊，佢哋係隨時係去嗰度溝女嘅。咁就唔帶我嘅。唔係咁都冇用啦，帶咗我啲 I 人嚟啊嘛。又係 friend 又係 friendly 呢一方面喺呢方面就 friendly 真係冇麻麻地啊已經。唔係佢都冇辦法啦，青春期啊嘛。青春係啊，你一定。青春期。嗰排興玩 Snapchat 㗎嘛，仲要。哦。儲火咧。跟住佢哋個個同啲女女儲火啊，每日上堂都儲，我同仔仔儲火啊嘛。問秋。唔係機，唔係飛機，只不過讀男校冇辦法。飛機係讀男校冇辦法。即係佢哋點啊？個校巴咁咪前後一批定左右一批啊嘛？男女。唔係撈埋一齊坐啊！撈埋一齊。即係佢一上車就哇好 friend 啊！係啊，好 friend 咁樣，大家同大家好熟咁樣啦。你係坐喺角落頭㗎啦。我坐角落頭咧。同啲男仔 send Snapchat。唔係，我就係咯，emo 聽歌戴個耳機咧，望住個窗口咁樣幾時翻到屋企啊？但係即係望下個距離仲有成個幾鐘。咪係啦，個幾鐘先落車再坐。係再坐。homestay 架車翻屋企。跟住翻去就釣魚啦。翻去睇佢喎。而家翻去睇喎。好彩有 L 陪伴啦。都真係冇去得又啱唔掂。好多人嘅，我諗去外國讀書，好多人都係咁樣度。都度過啊！我啱啱嚟到澳洲都係咁樣度。係啊，啲好嘅宣説渠道。又唔使俾咩錢係咪先？學英文啊！學英文係啦。嗰陣時睇下嗰啲裝咧，我睇翻中文㗎嘛。啲裝哇英文。轉英文。係啊，我用咗好多 Google Translate 㗎，嗰陣時學咗好多英文㗎。你算。嗰啲暴擊嗰啲英文咧唔識㗎嘛。有冇教啊你阿爺啊？有啊。係。冇同阿爺講。唔係有同阿爺打 L 啊！唔係有一次阿爺打俾我話：阿孫你乜做邊？你搞咩嗒嗒聲？因為嗰陣時就係話佢踎先嗒割蛋機。練緊吉他。練緊吉他啫。係識彈吉他嚟嘅。嗰陣時未識喎。未識彈吉他。嗰陣時再過下一年嗰陣時，真係冇乜嘢做，跟住 homestay 有3-4支吉他唔知佢。我搬咗第二個 homestay 住，因為3-4支，跟住就攞咗之後揈下，揈下學識咗。多數都係咁啊，好多人都係無聊開始。係啊，揈下跟住就愛上。係我仲記得嗰陣時教識我學吉他嘅第一首歌，即係順利彈晒成隻首歌咧，學得最多 chord 咧係高山低谷嗰陣時。嗰排好 hit 㗎嘛都高山低谷。2016年。2016年係。真係好 hit 㗎嘛首歌，跟住就學晒基本上最簡單嘅歌，學晒最緊要嗰啲咯。係到依家仲好記得。即係你識高山低谷，就佢嗰啲 chord 啊嗰啲，就令到你好多 foundation 嘅嘢，即係啲。係啦，真係。基本功啦。基本功真係基本功。shout out to 我記得好似我記得個 G key 嚟嘅嗰日。G key，所以跟住最基本啲 chord 撳晒啦。基本上齊晒。係跟住就學識咗咁樣。要有真係。之後後尾係咯。正。咁但係有咩你咁樣 compare 啦？你紐西蘭啊同 Elder 即係同澳洲啦，唔好講 Elder 嚟悉尼啦。即係 Elder 嚟悉尼就算有分別都唔係真係咁大嘅，比起紐西蘭係嘛？定係你覺得其實都差唔多？都分別大喎，人種都分別，口音都唔同啦。口音都唔同啦，不過啲生活習慣都唔同嘅。好似紐西蘭啲人冇咁中意平，澳洲啲人就酒鋪，即係嗰時 Covid 咧乜都閂㗎嘛。酒鋪閂咗暴動啦，澳洲人真係。嗰時冇閂，我唔係好記得。澳洲我酒鋪係完全冇閂㗎，完全冇禁制令㗎。哇！因為我好記得，真係好記得。嗰陣時望住佢表咗咩，有咩要，因為唔知 Woolworth 嗰啲咧，好似係唔知幾點前要去咁樣嘅。酒鋪係冇啊。就冇閂嘅。冇限制㗎嘛，一定要買酒㗎。Covid 嗰幾年真係好似消失咗啊嘛。係冇消失咗，即係我喺 Adelaide 嗰陣時，條街係哇精彩到啊！就係得酒鋪開嘅。都係。差唔多。係。咁佢最大嘅分別係啲咩啊？你覺得紐西蘭同澳洲，即係除咗人啦，除咗人嗰啲，其實都有分別嘅，但係我而家噏唔出啦。有冇 Woolworth 嘅咧？紐西蘭？紐西蘭係有間叫做，其實佢樣有似 Woolworth。有啲似。佢叫 Countdown。但係唔同嘅，即係佢樣一樣。個樣一樣。個 logo 好似差唔多。係 logo 差唔多。logo 差唔多。跟住。嗰陣時係第一次食 Vegemite 係澳洲特產啦。即係紐西蘭。係啦，紐西蘭嘅。我嗰陣時食早餐，佢話俾試下呢個啊，正嘢咁樣。呢個肯定老友嚟啊！正嘢，跟住我見到黑色已經咩料？已經出事。我聞一聞咗個味咧，係啲發咗酵，我黐咗我心諗，哇！你食屎啊點樣啊？即係個人口味。佢一食我即刻。
沖個廁所嘔咗。真係嘅。好難食喎！但係你依家仲有一罐喺屋企喎。係已經做咗澳洲人啦。做係啊。有 feel。做咗澳洲人就中意食幾正其實。好黐線。即係啊！澳洲都中意食鹹炮谷㗎嘛。哦。我都而家慣咗食鹹炮谷，我鹹炮谷先係真理嚟嘅。其實係。啲人話食甜炮谷咩？成日咧買甜炮谷嗰啲唔識食鹹炮谷先，鹹炮谷先係真理㗎。真係你食極都唔厭。澳洲人就係要食鹹炮谷。鹹炮谷。但係 Vegemite 其實有啲人係話似蠔油，我好耐冇食，我唔敢再挑戰。我覺得蠔油，你唔使咩而家試下？唔好啦。我擠裝。可以試一試。擠裝。有冇啊？有啊，俾 Vegemite。我擺落手指。試下啲。擺落手指嗰度。我俾人擠裝佢。去挑戰緊嗰啲咩名將壽司嗰啲啊！你試下咯。試一試先。試一先。咩聞落係似蠔油喎，其實。似蠔油咩？我覺得我似。其實似喎。唔係好發酵咗蠔油咯。即係佢有種發酵味啊嘛。其實我而家聞都覺得好過癮啊！我想講。聞落 OK 喎。我係應該真係直接都俾本澳洲 passport 我應該。講真。即係入籍史係其實入籍史係應該要挑戰埋 Vegemite。係啦，你唔食呢個你翻。就 get 嘅 FL 啦。係啊，你唔應該入籍澳洲。我試一試先，真係。你好似唔係好夠膽。你依家試又冇乜嘢喎。係啊，開始做咗澳洲啊。唔係，我知點解，因為我一開頭我第一隻 Year One 食嗰時係當佢甜品咁食，即係因為要。係啊，唔係佢俾塊多士嗰陣時第一次食，佢俾塊多士。有花生醬定係啊，咁佢話佢形容唔到，咁我心諗有咩味道形容唔到先得咧？冇可能嘅。其實冇乜喎。跟住我一斤咁剝落去，真係形容唔到，屎唔知係咪有咩味？你當佢係。即係你當豉油咁計啦，你當佢 soy sauce 其實就冇問題。係啊，當佢 soy sauce 都係鹹嘢。係啊，你唔好落咁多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少咗變態啦，我係當佢連埋咁擠嘅。你少啲你。係你係咪落雪糕嗰啲？落雪即係呢個成斤啫。係咪擺落雪糕啦？雪糕未試過，可以試下。要試先。唔係我轉捩點係有次麥當勞出咗個Vegemite嘅色粉啊。你中意嘅？我試咗心諗黐線啲咩 combination，因為我係中意試啲黐線嘢。跟住咁我試下。呢個擺喺度做主題先啦。我真係第一集嘅主題呢個。我嗰次真係攞咗去色粉真係試，我覺得好正。係正嘅。唔係，其實我俾過其他人食，佢話好難食啊。應該我黐咗孖筋。但係咪一樣味嘅？有時色粉會變咗味㗎嘛，即係會令到。都差唔多味，真係差唔多味。但係佢冇咁發酵嗰隻味咯，但係嗰隻味似真係鹹鹹地咁樣咯。其實冇乜嘢嘅事，唔係因為係真係當年 present 出嚟嗰個人，我唔記得邊個啦，但係佢令到成件事好甜品啊！香港冇得買呢個，好似有，有都唔會有人買啊！唔係真係有得買，應該有人買嘅。有 feel 呢個唔喺澳洲啊，唔喺澳洲未食過就試下啦。都出名㗎啦！秘訣就係唔好當佢甜品，真係唔好當佢甜品。最黐線係我，因為我女朋友屋企人好中意食咯。係。佢上次買翻去俾佢阿哥，佢阿哥過嚟澳洲係要食呢個做早餐啦，但佢係喺香港度住嘅喎，佢未嚟過澳洲生活過，佢就好中意食呢啲嘢。派 passport。要派直接派，我覺得。唔使排隊。直接派呢支嘢，我第一次食就覺得好食喎。真係冇得輸。應該佢上世應該係做咗澳洲人。應該係。因為佢冇可能。上世代史。佢可能上世就整呢支嘢出嚟。就係發明嗰人。係發明嗰人。真係好中意佢，真係。佢真係好中意啊！佢係成斤不落去啊！佢唔係嗰啲咩有冇睇過 Hugh Jackman 介紹點樣食呢個嘢？唔知有冇睇過？有睇過。Night Show 話佢北咗少少啊 ，maximum 就係咁多。Maximum Vegemite。佢唔係 maximum，係一斤咗一筆雪糕咁樣搽落去咧。佢有神。係啊，日都食晒成樽啊！好開心。未試過，快啲試下啦。唔係其實健康嘅，佢話咩有咩維他命 B 嘅。係維他命 B，唔係佢好似係蔬菜發酵出嚟嗰啲嘢嚟嘅。咁佢真係都好多營養嘅。係啊，但係唔好落咁多啦。睇喜好咯，睇個人喜好咯。即係都高，應該都高鈉㗎話，諗佢呢個味道。但係應該我唔知喎，真係唔知喎。腎虧級數。我平時會加埋芝士食嘅有時。哇！你算重口喎。真係重口。你算重口嘅，你算重口味喎。食完即刻翻工冇精神。唔係，但係呢個好多人都講過啦。中意食嘅香港人就冇乜人聽過嚟。就冇乜人聽過，係。但係唔好當佢甜嘢，唔好當佢花生醬咯，當係一種調味品咁就正。我本身嗰陣時諗佢咩？嗰陣時見到黑色係諗起黑糖呢個。係咯，可能係。即係蜜糖。係啊，我覺得有得係啦。嗰陣時係諗嗰隻味。以為係 honey。即食
黐孖筋咩嚟咁樣。以為佢見咗。係，即係跟住，但我冇諗到今次過咗10年後之後，而家係中意咗。中意咗。買咗2支翻屋企。中意咗，真係。仲要買支裝。你已經可以攞 passport 㗎啦。係攞 passport，嚟緊考試啊！唔係你第時你過海關咧唔使攞 passport，你攞呢罐。係啊，我 Australia。我中意食呢個。Me Australia。O K 啊。唔使攞 passport，攞出嚟搞掂。係。直接俾你 fast track。係啊。fast track 過關。我中意食跟住埋 O K。有。O K Australia，嘿唔係。唔係 Australia。呢個好嘢，唔係呢個未試過試下啦，係啊，試下呢個高度推介。你澳洲要試下呢啲，一定茶麵包係啊。佢後尾出咗好多 crossover 呢個直頭而家。係嘛？同好似係咁幫佢賣廣告咁樣，唔係其實。同唔知咩朱古力定咩都有。有唔係黐線有人攞嚟整嘢飲啫嘛。Boost Juice 早排出咗嘢飲，我都想試啊，好黐黐地試咗都係。我係好中意嘥10幾廿蚊先食，即係食啲係偏門嘢。係偏門嘢啊！試下挑戰人類嘅極限喺邊度？獵奇啦！獵奇唔係咩都要試下嘅。要試。係啊，食同一隻好悶㗎嘛。冇理由話日花生醬㗎嘛，咪當牛油咯我諗。呢個唔係牛油加呢個咯，通常都。係加埋添嘛。一定要㗎，如果唔係。好似係啊，有個節目講過。係啊，有都係 Hugh Jackman，我見 Hugh Jackman 食係啊。你食完好似 Hugh Jackman 咁型。有 feel。係啊，食完係澳洲人。我哋就係食得唔夠多。係啊，你食完就好似佢咁。就好似佢咁有型啦，係啦。咁大隻。真係。食得唔夠多。不過自己就住啦，係啊，健康要緊嘅。健康。呢個係健康得嚟。我個鈉高唔高嘅？我唔鈉係咩？sodium。你健康得嚟又唔健康啊，因為佢好似好鹹啊。3300 mg 係。多㗎。其實多㗎。我唔係好熟呢啲。多㗎，其實都多㗎。都多，咁落少少好啦。落少少啦。我哋基本上而家 promote 緊呢個嘢就係為咗可以攞 passport。係可以希望。直接唔考試攞 passport 啦，唔 PR 唔使啦，咁樣直接通過。希望移民局見到呢條片，佢會即係 skip 咗啲 step 咯。可以。唉，讀書又係講真，你入邊有一個香港人敢食呢嚿嘢，講真，你覺得香港人敢食呢嚿嘢？即刻俾 passport。係啊，我仲係即咁樣截。唔使講，真係屬於你嘅呢個。係愛嘅。真係屬於你。話晒第一集咁啊，差唔多啦。係咁易啦。講住打 FIFA。講住打 FIFA，講住打 FIFA，講住打 L。係啦。要聚翻啲鬼佬。係。就咁啦，就咁多啦。有興趣嘅subscribe follow 呢個Laboratory 無聊研究所。有興趣試埋 friend 住埋可以。試埋 friend 住埋，係啦。下集再講啦。好。OK，thank you 大家，拜拜。